慣啫。啊，係啦，香港嗰邊餐館呢行同以前有咩唔同？我住喺新界，好少出聲嘅，成日都要練拳啊嘛，擊拳、掛拳、勾腿、側踢，呀！餐館冇乜唔同。坐低啦。嗱，呢條係呢度嘅鎖匙，我哋餐館同呢度嘅地址、電話都喺晒度。餐館離呢度好近，如果你蕩失路，就俾張卡片的士司機睇下，佢就會送你返嚟噶啦。的士？呢度啲的士好貴嘅。啊，有冇14座小巴？要唔要錢啊？唔使咯，我有帶錢嚟。不如將啲錢存入銀行，開返個戶口啦，放銀行穩陣啲嘅。錢擺喺自己嘅袋度，實唔會俾人托水龍，夠晒安全啊嘛。唉，頭先嗰個人係經理嚟嘅，唔係扒手啊！你對人哋咁樣嘅態度，小唔小氣啲啊？呢個世界啲壞人雖然好多，唔通個個都係賊咩？而且嗰個經理我又識嘅。喺呢度嘅外國人都係零舍熱情嘅，又好客氣。人哋對你笑，你就應該對住人哋笑，呢啲係禮貌。人哋用手搭住你膊頭，係表示熱情，表示好感，咁你就應該更加熱情先至啱。你要記住我說話，如果唔係你就蝕底啦。Sit down. Make yourself at home.